喂喂，係做乜嘢啊？小圓姐姐啊，你尋晚練過我㗎係咪？係啊，琴晚連你都冇梳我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尋晚呢又有一個姐姐練咗上嚟，咁你練翻上嚟，你咩狀況咧？我而家咧有啲事情想你俾啲意見我咯。嗰個少女單仲有7嚿啊！你咩事情啊？我今年都我係87年嘅，計埋講真咧，好似都係比你細那麼1歲到啊。我86嘅，哎呀，你86啊？咁啊比你細1歲咯。我一直都想要個細路，我身體好健康嘅，但係咧我條仔啊，即係我男朋友啊，佢一直都逃避呢個問題。你未結婚嘅咩？未結婚啊？點解你咁老都唔結嘅？好老咩？你都未結啦。我嫁咗噶啦，只係我唔公開啫。你未結咧，就真係耐少少啦。但係我有男朋友噶嘛。哦，咁我男朋友佢一直佢都唔願意要細路仔，佢話喎，要咩細路仔啫？佢話而家自己2個人過唔好咩？我知，講真啦，我知道佢唔願意同我生噶啦。點解？就因為佢年紀大咗啲過我咯。大幾多？40幾歲？佢70歲啦。你中意佢啲乜嘢啊？中意夠老佢70歲。佢對我真係好好噶。佢而家咧，佢講真啦，佢有2個仔，但係佢大仔咧，即係佢個孫啊，今年都結咗婚咯。個男人嘅家底如何啊？家底啊，點講咧？反正係俾得夠我使，俾得夠我用咯。你同佢冇註冊噶？冇註冊啊，所以我咪好擔心咯。咁啊，梗係嗱嗱聲註咗冊先啦。佢有老婆噶，我點注意啊？咁既然你都知有老婆啦，你仲知三當三？咁佢真係對我好好噶嘛，而且我係咪先咩當三？因為我冇影響佢家庭噶喎。佢而家70歲，我係諗住同佢有翻個阿 B， 咁先有。其實咧，佢都嗰頭近噶啦。萬一佢真係近咗嘅話咧，你係乜嘢都冇得分嘅。我都覺得係啊。你而家諗過啲乜嘢啊？你跟咗佢幾耐啊？我18歲就同佢一齊，而且佢身體好好。18歲，你而家37歲，你跟咗佢17、18年噶咯喎！屌，你真係誇張喎！你交過幾多個男朋友啊？你應該佢如果跟得咁耐，你應該係大姐仔跟佢係咪？我第一次就同佢一齊啦，佢係我第一個男朋友咯。你愛佢啲咩嘢？你愛呢個叔，我睇下先。70歲減7啊，唔睇我先。70減去37，屌！但係你33年，你媽今年幾大啊？我媽60幾啫。你老豆呢？我老豆69咯。佢70歲，你佢69，咁你老豆大生日有冇請佢翻去食飯啊？冇啊，我點會叫佢翻去呢？係咪先？咁你唔覺得難受嘅咩？你身邊嘅人咧都結晒婚，咁你老豆大生日你都唔帶個男朋友翻去見下，去學下場面。嗱，有個勿擾請意咧，佢講得好啱啊！你千祈唔好搞佢添啊！如果唔係，萬一佢得到嗰個馬咩上咩風咁啊，大鑊啊！你講下早蘇下咩下邊嗰個？唔會啊，佢身體好好噶，但係而家就唔係，我而家就係怕佢萬一啊嘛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先好啦，而家。你分唔到噶，到頭嚟佢老婆反咬你一口，你呢18年嚟嘅嘢全部嘔翻晒出嚟都得。所以我而家就係冇名冇份咁樣跟咗佢咁耐。咁係你自己蠢啫。佢目前嚟講就買咗間屋同台車俾我。係咪寫你名啊？係寫我個名噶，但係同佢咁多年以嚟，我都冇存到咩銀紙。咁但係人哋老婆可以追到得翻噶嘛？唔係啊，我問你點解咁蠢嘅咧？咁多年嚟，如果我做2+1嘅，我一早係同佢上，即係點講？我都要生咗個女啦或者仔啊咁樣啦。你傻噶？佢係咪唔得啊？係咪生唔到啊？定係冇心同你生啊？定係咧你有個價碼喺度啊？即係你就係值咁多，我又唔俾你生。冇啊！佢而家意思話佢咁大年紀咯，冇必要。咁佢後生嘅時候咧，18年前佢幾多歲啊？18年前啊，幫我計下，70減18等於17等於幾多？53。53嘅時候啊，我都打爛幾個啊！啱唔啱啊？53生唔生得到啊？人哋紅心都生咗咁多個啦。你仲要大姐仔開始跟人哋，大姐仔又俾佢鋥咗，我真係難為你啊！真係俾條老友咁樣鋥咗，嘥鳩窒咗你嘅陰公。
所以我而家我就咪好驚好慌喺度咯。我而家同佢又冇細路，係咪？我而家冇晒安全感啊！你冇得慌噶啦，排隊都未輪到你啊，分家產。你身體好唔好啊？走去照過個卵巢有冇早衰啊？冇啊，我身體都好好㗎。咁你既然咁好嘅，點解你唔去乜嘢呢？佢唔肯要啊！佢梗係唔肯要啦，都咁老咯，要嚟做乜嘢啊？整爛眼咧，過多10年佢就釘低密實咯。你點算呢？嗱，過多10年咧，你就47歲啦。你到時候咧，屎忽都冇得生，痔瘡都冇。但係我真係真心想同佢過埋下半世㗎嘛。你點下半世？佢10年之後佢就釘雞，10年之後佢就密實。 10年之後嘅事，10年先講。10年你先至47歲，有老婆陪。係，就算佢老婆釘咗，佢都唔會娶你，你信唔信啊？但係佢而家身體暫時冇問題㗎嘛，邊個知啊？都好好嘛。阿蟲蟲飛咧，嗰個蟲蟲飛又連上嚟，蟲蟲飛我知道啊嘛。嗱呢個就大陸版嘅可白啦，咩可怕？係咪啊？係啊係啊係咪啊？係咪先？我聲我心姐姐，係啊係啊係啊！大陸版呢個係大陸版，咩？呢啲戇居邊人同你生啊？生胡臭都有份你生仔先黐孖筋。你70歲生個仔嚟爬棺材頭咩？你真係當佢傻㗎？所以我而家咪諗住睇下點樣。你係咪喺屋企？你係咪喺屋企做保姆咁樣做出嚟㗎？梗唔係啦，我同佢一齊喺公園識㗎？我冇去過屋企做保姆喎。咁你喺公園識㗎？我又冇去公園，咁我哋之前出嚟做嘢㗎嘛。哦，應該係啱啱出嚟做嘢，然之後俾個伯父睇啱，俾個伯父睇啱，然之後咧就。咁你咁睇唔開咧？冇咩睇唔開啊！我問你啊，嗰間屋寫你個名㗎係咪？係寫我個名啊！佢咁你自己有幾多錢身家？你仲唔知足啊？你自己有幾多錢身咁你仲唔知家？足啊？攞咗架車，攞咗間房，攞咗間屋，你仲唔知足啊？我唔係架車咯，話唔知足，冇錢咯。我係真心想同佢一齊，我真係想同佢一齊。我而家問你啊，我而家問你，你而家有幾多錢身家左右？即係你有車有樓。係我而家好少啫，先90個。夠晒啦！你而家我再揾多個情人啊，再男朋友結咗婚生咗仔，百子千孫啦！點解你係都要揞住隻老嘢嗰條咩即係嗰個死人蘿蔔乾啫？我頂你你贏咗河馬啦，大佬！阿河馬要拜你為師啊！點解？河馬連條毛都冇姐姐，河馬連條毛都冇應該拜為師啊！人哋啲仔女醒過閪啊！唔係問題就係咁啊！河馬就倒貼嗰隻，咪咯，咩叫河馬啫？你哋講咩啫？你唔識你搜索下香港可白啦，你想搜索香港可白同河馬啦，你就知道你而家係行，你而家就係大陸版嘅佢噶啦。佢而家唔係打緊官司咩？係打官司啊！咁佢未到啫，佢繼續咁行落去，佢就打官司噶啦。人哋河馬都係生個 B B 噶。哎呀，佢還佢，我還我，你哋真係一單埋。唔係啊，佢你生乜鬼啊？嗰個阿伯好似成90歲噶咯喎。都唔一樣，係咪先？我哋呢個先70咁咪一樣啊！嗰個可伯幾歲？嗰個可伯應該有70、80歲啦嘛。 70零好似。係咯，唔止啦，應該都有80啦。嗰女嘅咧40幾。個女咁啊，40幾未到50。咁都係大30歲嘅喎。嗱姐姐講完先，嗱你攞咗台車，攞咗層樓，咁仲有90幾件拎住喺手度，大佬你贏咗好多人噶啦，贏咗好多而家變+1噶啦。你仲贏埋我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咁你如果我同佢分咗，佢攞翻啲錢嚟攞翻，我咪仲蝕底。佢點攞你咧？咁都好難嘅喎，佢又驚呢個問題喎。唔係先，如果佢個原配知道嘅話，真分鐘同攞翻嘅，所以就收平都冇啦，但係你劈又劈唔到喎！如果呢個男人追住你、扯住你，唔俾你走，你又死嘅喎。我都冇諗過走，我而家我就係想同佢一齊。你唔覺得佢呢個故事好似之前嗰個又帶住個仔去想，即係突然間嗰個男人哋冇生仔嘅呢個女大姐仔嚟嘅。細路仔喎，即係就我而家我係算佢生咗想咗啦，就算佢生咗，都攞唔到人哋1分錢嘅，佢大婆會追嘅。之前咪有一個一樣嘅，佢咪趕埋佢出街嘅。我唔記得啦，阿姐姐啊，我同你講啊，阿姐姐，你而家咁樣嘅話咧，人哋知道或者係點樣
樣嘅話，人哋追翻你，呢個男人其實佢係攞個價碼嚟韞住你，又唔俾後邊嘅幸福你。呢個男人根本都唔愛你個白虎。其實如果我係你咧，我嘅做法咧，就而家慢慢隱退啦。因為你自己仲後生，你得個36、7歲，係咯。佢好錫我㗎，你就唔明㗎啦。佢除咗如果你佢當你係乜嘢啫？佢當你係個孫女咋？你而家唔係冇錢㗎，你行出去大把小鮮肉都錫你啦。佢梗係中意你啦，大佬啊！你童顏嘅，我唔想喺個心目中啊，你同後生嗰個孫女啊！我同咗佢講姐姐有嘢。姐姐嗱，有一句中學一句説話咧，我就貪而得個貧。你繼續咁樣落去嘅話，你真係到時一貧如洗㗎啦。咩都冇講。攞住啲錢去做啲小生意啦。 90皮啊，大佬！你聽我講，嗱，上年呢個靚女，我聽到咁耐咧，姐都仲喺度供緊咧問題。姐姐你證明呢個男人唔愛你啦！佢大概身家有幾多？你有冇統計過啊？我點知佢身家有幾多嘅啫？你一齊咁耐，你乜柒都唔知嘅。唔係啊嗱，既然都唔娶你啊，點會同你一齊咧你聽？我講一講先啦，姐姐。佢自己有個你咧就要廠啊嘛收到，你聽我講啊，姐姐。你上嚟咁耐，你話你有車有樓，雖然仲喺度供緊，咁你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咧，你就叫佢幫你供滿呢啲所有要供嘅嘢。供乜鬼文啫？啊，呢個荔枝桃花啊，呢個叫阿玲兒，佢點供啫？係咪先啊？如果佢真心愛你嘅，佢一早就供啦。你供你就拖緊你嘅青春，你37啦，你過多幾年你仲生咩仔啫？老婆生咩啊？我而家就係上嚟同佢講，呢個女仔你想生，你係想分多人哋身家，我話俾你個好嚴重嘅問題。我而家好慢慢退啦，等到呢個老嘢8年之後，你仲喺度支牙咗，好似而家咁樣咿呀呀，又話錢唔夠嘅話，到時你個老婆仔女絕對可以申請法律令，去將你所有嘅嘢係啊，全部收返晒。我唔係呃你㗎，你唔好喺度話我好愛佢嘅，又點想同佢過，你係唔見得光嘅2+1，你明唔明白啊？無論你愛與唔愛，無論你有冇破壞唔到佢嘅家庭，你都係2+1。假如你嘅屋企人知道你嗰個老嘢8年之後，佢可以屋企人，佢嘅仔女可以全部收翻晒你啲嘢。我冇諗過破壞佢家庭，我亦都冇諗過我知道你冇諗過啊！我知道我而家上嚟同你講，你講極都唔明，人哋同你講明啊！而家我同你講啦，我未必講唔到佢啦。而家覺得我同你講，你只要係佢個細路，佢都會有責任去照顧㗎。而家唔係啊，打三門就係呢個，想生個 B 出嚟去分家產，你講得太天真啦！係啦，而家講到咁惡咗㗎啦，以愛為名。同以前㗎啦。係啦，已經好明，你唔需要我知你想去研究法律，你就將呢個我哋過揾知你想做乜？我同咗佢咁多年啦，好多都有路啦，係嘛？唉，真係水過嚟都俾咗嘢你嘅喎。曹總飛，我哋慳翻啖氣，佢既然咁貪心，佢要咁樣講嘅話，由得佢總到最後。我生細路仔啊，我都冇諗過話同佢分咩家產，係咪先？我就希望有個細路仔陪住我。畢竟佢而家70歲啦，我上嚟嗰啲人就係貪，冇用嘅，唔使其實呢74啦，我邊個嘎嘎聲啊？嚟呢個靈兒啊，定係嗰個賭松總飛嘅嘎嘎聲啊？冇嘢啊！我就係想同佢一齊，係咪先？我哋10幾年嘅感情唔係話3、2日啊。快交嘢，10幾年嘅感情，冇感情啊！嗱，我問你啦，如果佢冇咁樣嘅資產咧，襯托住佢咁年老嘅身軀咧，你會愛上佢咩？係咪先？你覺得咧，佢嗰啲紅衫魚好食啊，定係佢條佢嗰條蘿蔔乾好食啊？我同佢一齊唔係因為銀紙嘅問題，因為佢靚仔。麵包有麵包肯定有牛奶㗎啦，我咁嘅資質肯定唔會出嚟。咁啊係，其實呢個姐姐都係無強，但係你揾錯啦。你37歲，你應該揾個後生嘅，而唔係揾個老嘅。咁後生嘅佢有咁識兩萬咧，佢咁識食我咩？唔係2萬係有冇咁樣嘅經濟實力？但我同你講喎，唔係啊，姐姐你聽我講喎，但係我同你講，而家呢啲你30幾歲，你走去揾個，就算你係2婚嘅或者冇生過嘅，而家大把啲35、6歲嘅冇結過婚嘅嗰啲人，佢同你喺埋一齊，佢最起碼佢後生啊，食起嚟都香噴噴啊啲肉啊！姐姐啊，我問你一個好顯淺嘅問題啊，你想而家袋住間屋、袋住架車、袋住90萬，瀟瀟灑灑咁樣走開啊？定係到頭嚟佢真係嗰頭近嘅時候，佢老婆仔女唔鋸啲家產喺你度，一鳩同你全部由頭追到落尾？仲有一個70歲㗎啦，啲陰肉啊都有老人味嘅，陰肉都有老人味嘅。你問下人哋啊，你問下嗰啲二伯父啊，就博間嗰啲二伯父啊，有70歲嗰啲伯父話俾我知，你唔咩嘅？啲嘢喺你手邊啦，我有嗰啲坐邊嗰啲人啊，佢同咗我10幾唔係啊，年。平咗生嗰句説話，就係天生地晒㗎啦。佢同佢生活已經，即係我同佢啲生活模式已經習慣咗。你哋已經融為一體啦，我知道。佢乜嘢都就晒我㗎。唔係啊，你得2條路㗎咋，你一係拎住啲家產，擰住面瀟灑走去；一係咧你就等佢老婆同啲仔女嚟追翻你轉頭。
我知道你。姐姐我講埋我就走啦同我講過。姐姐嗱，我講埋我就走啦。俾啲70歲嗰啲爆科嚇到我死你攞我真係咗一間屋，嗱 B B 一個肯定。嗰啲濕鳩啊！我話你知嗰啲70歲嗰啲濕鳩咧，嘢供晒佢，即刻斷晒佢尾。你攞完就即刻走啦，就即刻掉頭走啦，唔好再掉喺度。掉喺度嘅話咧，遲早你遲早呢條樓講得啱啊！心啊，重上飛佢就係要生個 B 出嚟同你分家產啊！人哋頭先都講話，法律規已經定咗㗎啦，而只要有小朋友都可以分家產啦。講到呢一句，所以咪司馬昭之另嘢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知道佢生 B B 嘅目的係乜嘢。見到咧有啲朋友你等下先喎，佢哋話民法典改咗㗎啦喎，私生子係冇繼承權啊，係咪真㗎？一陣間我男朋友你哋話即係佢嗰度都近啦，我冇個小朋友陪住我，咁咪好孤獨嘅咩？你可以揾一個第二個男人㗎嘛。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其他男人我絕對唔信你同我手寡，我絕對唔信你同佢手我掛。絕對唔信阿伯母走咗之後你同我手寡，我絕對唔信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嘅事啫。我話俾你知，新鮮嘅烏蔗咧，好過食蘿蔔乾㗎，好食㗎，真係嘅，甜嗱，呢婷姐姐，你首先你下線之後咧，去查一查民法典私生子係咪冇繼承權先啦。做嘢。唔值得講嘢呢個，我都落啦。嗱，你睇下人哋都好勞氣啊，同你講你咁咁多。貪係冇用我噶，唔係貪啊，我事實我真係真心想同佢一齊。咁你真心嘅，你乜嘢都唔要啊？真心想同佢一齊，你當初乜都唔好要啊嘛，樓又唔好要，車又唔好要，90萬都唔好要啊嘛，講到咁有骨氣。俾我㗎。佢俾你，你就要噶啦。我之前後生嗰時，大把男人送鑽石戒指俾我咯，你唔好叫我隻收咁 cheap 嘅咩？乜嘢都收嘅咩？我早數第一咪啱先邀請過佢，你好啊？知啦，係咪先？佢對我好，我係睇得出噶嘛，係咪先？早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出嚟噶嘛？佢對你好，用個心對你好得噶啦，銀兩就唔使對你好嘅。冇錢嗰啲叫好咩？用嘴嚟講嗰啲叫貪你。我同你講，而家大把，如果你有樓嘅，大把人有樓俾到你嘅，你只要同佢結咗婚，好多人有嘅，30零歲嗰啲有㗎啦，樓啫嘛。但係你唔好忘記，你而家攞人哋層樓同埋架車係唔合法㗎，人哋大婆全部可以有權追翻你㗎。你到頭嚟都係一無所有㗎咋，你繼續落去。你聽我啦，姐姐，就臨揾一個咧，揾一個30零歲嘅後生仔你真係揾翻個自己年齡匹配嘅，嗱嗱聲生翻個都仲可以啊！你跟住揾唔到係咪？我就係想同我已經習慣咗同我而家你冇嘢做嘅係咪？我冇做過嘢啊！我同佢一齊，我都唔想做嘢。我就想同佢咁樣勞氣死你啊！真係。啱啱咁樣過生活落去嘅啫。佢而家唔做嘢，你好幾多年冇做過嘢啊？我同我呢個男朋友一齊到而家，我都未做過嘢。咁你就去打工啦！佢都冇俾我去做，佢話做咩工啊？我養你得啦，使乜做啫？真係抵死！咁你得啦，去打啦！你乜嘢都冇，佢死咗嘅，你得夠92萬，你可以過世。但人哋同你攞翻，你就死啦！真係燉個閪咁嘅。打工我打唔慣，我唔制啊！去打工，我就係而家想你俾啲意見我而家點算好啊？屌你！我叫你打工，你又話唔制，係咪先？我叫你改嫁，你又唔制，有咩意見俾你啊？咪喺嗰度等死咯！唔好意思，等咩死啫？你真係你連上嚟，你連你伯父上嚟，我同佢傾。伯父你都啱。我唔啱噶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好雜食噶，我中意食鮮肉噶，唔中意食臘肉噶，特別係掛埋牆邊嘅臘肉，我唔中意食噶，我中意香匹匹噶，唔中意濕鳩伯父噶。濕鳩啊！咩叫濕鳩啊？第日鳩都濕埋嗰啲嘅濕鳩啊！唔好意思。你又去打工，我又受人哋氣，我夠唔制咯，係咪先？邊個人天生唔受氣噶？你一樣受過氣啦。我冇受過氣啊，佢好錫我噶，好中意我噶。多謝火炭潮偉吓，咁你都死喎真係。呢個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睇睇嘅。喂喂，咩事啊？你又喂，小姐姐，係聽唔聽到？聽到？靚女，我話你知啦，我表哥係做律師噶，人哋啱先打完呢場官司，今日我中午先同佢食完飯啊，佢啱先撤退就我小婉姐姐一開播，我就入嚟聽到而家。你唔好諗到啦，第日人哋大婆啊，永遠啊攞翻就你乜嘢都冇啊，你仲話10幾年跟佢冇去做過嘢，如果俾佢啲仔女知道你真係一無所有噶，車係人哋嘅，仔係人哋，屋係人哋出錢噶，你冇乜嘢都冇噶，你真係我表哥今日先喺度講，我表哥講佢話，琴日贏咗場官司，我又多下問佢，佢話人哋做小三咯，又係冇領證，跟咗佢6年。咁你話啫，我跟咗佢10幾年，咁我肯定10幾年又點啊，靚女？你冇咪冇份噶喎？呢啲嘢人哋我教你啊，靚女，我教你，你而家喺度同佢嘈，同佢搲，你話我一定要揾阿大姐噶，我唔想啊，你要俾個名分我啊，就算我攞唔到你啲乜嘢都好，我唔理啊。如果你唔同我生，我就揾阿大姐噶。
小遠我媽媽都明白啦你都唔好咁勞氣啦。然之後咧，人哋拚你走啦，你死心啦，你就走。小遠，你唔好咁勞氣啦！佢依家話想同人哋生個小朋友，嗰、個小朋友而家新嘅法規定係私生仔係冇權繼承人哋嘅財產㗎，佢以後都一無所有㗎。你而家叫個伯父，你叫佢執鳩啊！如果呢個姐姐以後我都係開公司嘅姐姐，我都有法律團隊嘅，只不過冇我表哥嗰啲咁專業㗎咋。只不過我同你講，真係一無所有㗎。我話你知，我表哥今日中午同我食飯先，我先問咗佢。嗱，你睇下聰明嘅人咧，人哋俾筆錢你嘅，你話俾佢知，如果你唔同我生嘅，你呢啲嘢要俾我哋一刀兩斷。咁樣就算數啦嘛，啱唔啱啊？而家又俾咗車你，又俾咗屋你又俾咗90個俾你揸喺手，你仲想點啊？如果真係俾佢大婆知，俾佢正式知道，俾佢啲仔女知道，你永遠你仲要俾人打添啊！話唔定。我當咗唔單止打啊，我話俾你知啊，西都約埋啊你啊，嗰啲大婆啊行到過嚟，我話俾你知。點啊？10幾年又點啊？唔甘心啊！我就係想同佢行埋下。佢就嚟死㗎啦！我等下俾個大婆鬧到我死。靚女你點極你都唔明，點極你都唔醒嘅，真係。冇得救㗎啦！你咪鬼連上嚟啊！佢又係我第一個男朋友，你話叫我分就分啊！你好啊，呢個 Tracy，佢第一個鬧我好痛啊！我頭發聲，唔知啲牙上火。我想講下呢個姐姐，其實你慶幸咧，你同呢個佢一直以嚟都對我咁好，細路仔，而且我哋都冇點樣，有時我扭下計，佢又買嘢俾我啦，係咪先？你講我 Tracy 到以後㗎。你37歲你夠啦嘛，玩夠嘅咪算咯，整啲傻鬼嚟！你以為個個人都好似阿邊嗰啲姨太咁高段位嘅？我因為你同佢玩㗎，小圓姐姐，我係真心想同佢一齊嘅咋。你係習慣咗呢種模式啊！你習慣咗呢種模式，你唔去做懶嗰隻狗。仙姐姐佢好識懶做，佢咩都唔想做，佢就想得到啦。我有同阿叔一齊，我有俾咗情緒價值佢㗎嘛，我點解懶嗰隻狗咧？你情緒價值好值錢同佢一齊佢又開心，係咪你嘅情緒價值好值錢而家我就見到佢而家70歲都咁健康，我同佢生活咗咁多年。你連埋你老母上嚟，連埋你老豆上嚟，我拉你傾仔啊！你就算佢以後唔喺度，都係我煮俾佢食啊！我點會懶嗰隻狗咧？你連埋你老豆老母上嚟啊！問下你老豆老母有咩面目去面對你嘅列祖列宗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嘅爺未死，或者你阿嫲未死，或者你阿太未死，佢都已經喺祖雲上面冒青煙啊，走翻上嚟啦！你依家冇細路仔，你可以重新到我阿媽嗰度做咩啫？係咪先？我而家係想話，如果你有細路仔，如果俾你阿媽俾你老豆知道揾個男仔做大過我哋咁樣，我一無所有就乜都冇啦。佢如果係攞翻車又攞翻間屋，咁咪真係冇白同佢一個10幾年。佢而家又冇要求。同完你講嘢，有個男人講嘢嘅，男人嘈。佢又冇要求話同我分開。而且我而家又要佢做整間嘢嚟煮飯。聽到啊！平常心你講嘢。平常心。我係醫院算好差，聽唔聽到？聽到啊！平常心，你話你做媽咪，你話攞唔攞火個發瘟？如果我個女係你咁樣啊，我連佢門口都冇得入啊！真係中意就中意㗎啦，冇啲理由㗎。唔好我呢度，我喺病房啊，佢好差，等我講兩句。你咪出聲啊，姐姐！你咪出聲啊！屌！我舉手，唔該，我舉手。嗱，姐姐，你話你嗰個伯父對你好，對你點好啊？嗰條香腸2個雞蛋同人分享，呢啲叫你對你好啊？分咩響啊？個伯父都唔得㗎咯。大佬用完你又用，你對你好啊？姐姐，見好就收啦。嗰條香腸都唔俾一個人，唔係你一個人食嘅。阿大婆食完到你食，嗰條黑皮甘蔗大婆咬完到你咬，嗰兩隻雞蛋阿大婆搞到抌晒俾你用，對你好啊？佢腦都抌晒啊！腦都抌晒啊！刀啊！呢個男人係中意你嘅話，一早同你領證啊，10幾年啦。食咗10幾年都厭啦。係啊，都唔領啦。見咩啫？佢真係對我好嘛？領證啊！而家我對我好好，你叫我同佢分啦，第一個會對我好咩？我西意識太越洋啊！可能對我好差。講呢仲唔係啊！我同阿心姐一樣，如果我個女係咁啊，我早就攞把刀去追佢我係想啦，嚟晒命啊！我真係踢佢出去啦！想要翻個 B 啊！白色入紅色出啦，仲唔清醒？枉你阿媽同你阿豆養到你咁大啊！食塞米。俾個阿伯咁樣搞錯。係啊。我唔覺得你話佢好喺邊度嚟？如果係好嘅5年內我已經幫你扯咗證。如果係好嘅，呢10幾年冇理由啊！嗰條黑皮蔗同人分享啊！唉，個伯父都咁樣啊！我都唔明白你點拉佢出街。平常心，如果你媽佢出街嘅話，你點樣啊嗱？核突咯！我作嘔咯！如果呢個男人真係愛你嘅話，佢會自動自覺會俾個細路仔你嘅。係啊，佢根本唔愛你，其實愛你個閪咋，愛閪啊愛。唔係，佢根本都唔理你死活嘅以後條路，係咪？佢根本都冇理你。姐姐唔係話一朝一日㗎嘛，
嘛，感情啲嘢唔係分兩日噶嘛。做咩只我有咩條件啊？連上嚟就得㗎啦。我隻濕鳩啦，我話俾你知。我信號唔好啊，俾我講完。姐姐，你有冇諗下你同阿伯係爬山嗰陣時，睇唔睇佢抌到好肉酸嘅啫嚇？抌都抌晒落嚟，都仲係好抌㗎係咪啊？食得我嘅你。唔係啊，好抌㗎，咪嗰啲濕鳩。好抌㗎，唉！即係佢係人哋年輕嘅時候緊緻㗎嘛，我睇過啲狗㗎，我睇過啊。年輕就挺嘅，等於你咁樣後生時都好挺啦你。我而家都挺㗎，冇抌過㗎我。你冇知道啊？真係一個人啊，同事都係咁嘅咩？我哋勸你唔到就算啦。唉，我走啦，呢個病房好嘈啊，唔講啦。你我講你我啊。嗱我同你講啊，年輕嘅狗啊，佢係好中氣㗎嘛。然之後啊，你一睇到佢緊緻嘅嗰兩塊嘢啊，嗰兩粒啊，緊下㗎，一見到啲狗話佢追行法。唉，算啦，小婉佢就係佢而家就係貪啲錢啫，驚人哋到時攞翻佢啲嘢，乜嘢都冇，驚人哋10幾年乜嘢都唔做，我真係服佢啊！你叫埋個馬夫上嚟。嗱，姐姐你為自己打算下。你為你自己打算啦，我同你講嘅，如果真係你唔聽嘅話，都冇辦法。你以後啊，真係啊，乜一無所有嘅，真係一無所有嘅。我唔喺度，你連自己都養唔起啦，唔好話個細路仔。你去做嘢啦，我唔係扮得好，我講真嘅，阿姐姐，你冇用嘅咁講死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試過呢啲嘅人咧，你就唔知㗎啦，因為你成日試嗰啲白虎，嗰啲濕鳩冇用嘅，嗰啲濕鳩，你要試嘅嗰啲行晒嗰啲30幾歲嘅，你睇我真係我見過幾隻大狼狗，哇！你走出嚟嚇到你死啊！人哋好犀利嘅，佢好大粒嘅，真係嘅話俾你知行晒。我話你知啦，姐姐真係㗎，講真嗰句，如果真係啊，呢個阿伯第日百年歸老講咁樣，聽依家70歲百年歸老，俾佢啲仔女知道啊，你攞到佢咁多嘢，啲仔女啊要你嘔出嚟，你嗰陣時真係一無所有，你見好就收啦，你唔好以為真係點樣啊，中意佢啊點樣，冇用㗎，你見好就收，人哋已經俾咗咁多俾你，你都仲唔知足，你就自己諗自己啦，你後悔係冇得後悔㗎啦。你啲唔係話錢唔錢問題啊，你有手有腳，你得到咁多，你想辦法同佢搣開佢將呢啲嘢俾咗你咪算咯。我就係話俾你知人生70古來稀啊，乜都稀㗎啦。你睇人哋嗰啲春啊，我話俾你知。唉，思妍姐姐覺得佢唔會聽得入㗎啦。佢因為佢冇感受過嗰啲大春宮啊。咁你哋又冇姐姐都係嗰句啦。我呢一世人我就係中意過佢第一個男人，你叫我同佢分啦，姐姐咁啊，你聽我講句先。你既然中意佢嘅話，咁你咪唔好逼佢咯。既然佢唔想要嘅話，你逼佢都冇用㗎。既然你中意佢，咁你咪服侍到佢老咯。到佢100年之後，佢有乜嘢俾你，你咪收咯。好難受。我建議你為自己打算下咯，因為差唔多都大半世人咯，你成日圍喺佢嗰度轉，係咪？你自己得到嘢啊？你因為自己。今天一位37歲姐姐分享了她的真實困境。她18歲起與一位70歲已婚男士相戀近20年，對方有妻有子有孫，卻始終不離婚不領證，也不願要孩子。姐姐身體健康，真心想要個孩子陪自己，也想與對方共度餘生，但對方只願維持現狀，並已給她買了房、車和部分現金。直播間姐妹們幾乎一邊倒勸她，無名無分的身份極不安全，房產車輛在法律上隨時可能被原配或子女追回，民法典下非婚生子女繼承權也受限制。她已浪費近20年青春，卻仍無穩定保障。建議見好就收，帶着現有資產抽身，盡快找年齡匹配的人重新開始，或者至少先自立謀生，別再把後半生壓在一個隨時可能100年之後的老男人身上。感情再久，也敵不過現實和法律。珍惜當下，為自己打算，才是真正的出路。